又諗住贏幾多球呢？嚇？要贏咪一定要入波嘅，我仲有啲更激嘅方法。估唔到你嗰啲日新日真係咁勁。仲有球證、旁證、足協、足總、足委，全部都係我嘅人，點同我打啊？
㗎？呢款界外球點做球證啊你？強哥，你家打波打人㗎？我係打人啊！你吹啊！我就要打到你隊人好似隻跛我一樣殘廢、殘廢、殘廢！我到，唔好意思咁多位，我要唞唞啊！緊要嘅，你個人行開咗啫，精神永遠都會喺翻度。搞錯啊！咁都唔吹！哈！上半場打到半死啦，下半場打咩啊？收皮啦！你下半場打乜嘢啊？冇嘢睇㗎啦，使唔使我一落去跳翻拍舞頂住啊？跳舞都唔輪到你跳啦，係我跳。七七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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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七七叉。班仆街！你梗唔想踢頂啦？邊個？有冇人見到？夠膽喺我面前打！